你好，警察啊。阿 Sir 你好，頭先佢飛咗你啊，咁麻煩你身份證。知唔知叫咩名啊？身份唔係英文名，親切啲嘛。我叫 Candy。係 Candy 啊，麻煩你俾個電話我啦。我哋唔好誤會啊，我諗住咧即係幫你跟進翻呢單 case，咁有咩進度咧就話翻俾你聽啊。你知喺度個人好費事咁解。得啦，唔該晒阿 Sir。你叫我阿飛咪得咯。唔該晒阿飛。小心啲行啊！俾醫生啦，細人仔。做咩啊？俾人拉過好有經驗啊？哦。真係有影人群底啊！哇，你咁重都未醫過你都影？唔係啊 Sir 啊，考試壓力好大噶，你俾次機會我啦。俾次機會你嚇，而家話你聽啊，會嚟初犯判得輕啊，包你上行動新聞，坐監嘅時候啊，啱啦，呢啲咪死人樣，晚晚屎忽唔得閒俾人通櫃啊你！阿 Sir 啊，你俾次機會我啦。哇，唔俾條路你行，我單舊 case，有條友咧就喺海洋公園對住熊貓打飛機，嚟同我冚佢啊！啊，呢啲咁啊使嘅嘢，最多俾人判服務令。我唔話兩隻熊貓嘅啫，執牌屎屎尿尿，你肯冚咗嘅，今尾單嘢當無數。我讀得書多，但係都冇呃我。哇！你懷疑我啊你嚇？你喐手，俾唔俾啊？你懷疑我啊你？唔啦，咁快啦，翻差館。